嚟到 Check Check Beauty 臥底美容團實測時間，今日我哋試下尖沙咀呢一間鋪頭，喺 WhatsApp 度預約咗一個388蚊嘅 BTL 隔空減脂療程，喺 IG 睇係歡迎單次收費，事不宜遲 ，Let's check！ 一上到去佢哋嘅環境都幾靚同舒適，咁等我試下個療程先，轉頭再同大家報告下咩情況。你感覺咧就慢慢會升溫，大概40度以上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比較正常嘅溫度啦，因為就可以將我哋嘅鮮膚細胞邊從而排走。咁我哋呢度咧就會係能量最高啦，同埋個 power 能量分別都係比較高啲嘅。雖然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呢兩個版嘅係標準係無電流嘅皮膚，咁呢個就叫標白色嘅隔膜紙，就可以唔使接觸你皮膚，而且方面呢個維持你啲膚細胞數量。咁呢個脂肪細胞數量排走咗就唔再生嘅，因為呢個本身係我哋細細個時候已經奠定咗個基礎嚟嘅。咁樣呢個嘅手有比較邊啲位置比較成點就係佢嘅體積。咁我哋而家嘅個減肥嘅方法就係將佢啲體積比較大嘅嗰啲位置就排走翻。係啦，變翻正常呢啲體積咁樣咯。咁你邊個會接受咁樣做邊個位置就 OK。咁我哋呢個嘅係邊個嘅一個 BTL 啦，跟住你嘅呢個基礎嘅厚度咁樣啦，最快都要打1個星期做一次。咁我哋慢慢15分鐘啦，佢就會慢慢升溫，亦俾你適應咗先。咁適應個過程咧就有啲痕啦，有啲污地都正常嘅。同埋咧，好似你嘅大髀咧都有機會有個脂肪嘅情況發生。咁係咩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咗，我哋嘅脂肪細胞要化成呢個3酸，因為排走嘅過程塞住咗，唔好太大嚿。咁如果呢情況咧就唔想緊張，你用多啲水就幫你佢。咁但係因為求電池，因為皮膚唔係好適應，即係個身體機能唔係好適應，咁我慢慢適應咗佢就會自然翻嘅。咁當然，當你有呢個脂肪嘅情況嗰時，你就要睇情況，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做呢個位置啦。如果唔係越做越深。好似咁做嘅呢個啦，咁就分別揀一個長度。咁如果你話整到腳架最好都會試係2個，因為如果少少時間俾佢，一個月咧你見到都係好似自由次。咁做2個嘅話會再送多一卡嘅呢個減脂水出嚟，佢有冇單次？同埋你呢啲一定要買單次要做嘅，因為佢呢個機唔係普通嗰啲學習機嚟嘅，佢部都係英國嘅儀器機嚟㗎，所以咧佢嗰個專業嚟講比較便捷嘅，就睇下自己會唔會興趣，即係俾少少時間身體去做呢個機會。不過都中意單次多啲。我哋都有啲唔係任做嘅嗰個級數，即係都有分次數嘅，咁有6、9、15分咯。咁有6次、9次、15次，咁佢就唔會按時間嚟，一定要1個月係咪？一定要1個月做晒咁樣咯。咁你就可以都可以根據你嘅位置去選擇咯。我都係參與睇下。同大家分享翻今次嘅探店體驗。首先咧，佢會喺房間嗰度介紹翻部機嘅功效。做之前咧會度咗 CM 先嘅，之後佢會因應翻你身體嘅脂肪，開始建議你要做幾多次。當中咧都有提過一下，有1個月任做噶，但係咧冇特別講價錢同埋冇 sell 嘅。埋單嘅時候咧，佢有講1個月任做嘅優惠，同埋有唔同次數嘅優惠。有同佢詢問翻咧單次嘅話咧，可能就會貴少少啦。但係拒絕咗之後咧，態度依然良好，同埋都冇再提過要再 plan 啦。即時度咧佢係減咗1 cm 噶，做嘅過程熱熱地都可以接受嘅。不過咧阿出做完嘅位置出現咗小部分有指腹炎喎。不過聽店家講咧係做機之後咧都會有咁嘅可能噶。而我自己大概咧就3日到就冇事啦。你哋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噶。所有療程嘅風險咧應該向店家詢問咗，先再決定做唔做嘅。check 嘅小貼士，埋單嘅時候咧會講翻療程 plan， 我去嘅時候咧係介紹咗一次，唔需要可以直接拒絕。留意翻佢試做價之後咧係可以單次收費噶，不過咧價錢會係正價，所以可以睇下之後嘅價錢係咪你哋自己心水嘅範圍之內先。但以試做價嚟講咧 CP 值算係高噶，check 會列佢為一間好店，環境我會俾4.5分，服務4分，客銷程度1分，CP 值4分。想睇多啲探店影片就快啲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ex 啦。